線，我一定要跟住佢，我冇辦法。其他啲車就食咗嗰條線。咁啊，跟住另一條路線係嗰個回旋處，你話俾我睇喺邊度？你想你想睇埋嗰個？唔係我因為我哋都要掉頭啊嘛。呢度係要即係除咗好似頭先你想學埋即係知道埋其他路線，首先 A 先咯，你咪又咁樣 cut 出去先啦。頭先又係嗰個轉右。我唔係想知路線，但係我呢度要掉頭就要去到咁遠啊嘛，除非就係頭先影線嗰個位。如果唔係掉唔到頭嘅呢度，我哋都要掉頭翻出去啦，都係上嗰條高速嘅啫嘛。去邊度都要上翻嗰條高速。咁我哋想揾個位篤咗地方先啦。你先解決咗呢度先啦，等掉咗頭先揾啦。係啊，呢度一路揸到去有個好似 golf 場好靚嘅，呢個就 B 路線。B 路線係好簡單嘅，因為你同綠燈都冇。咁啊，呢個最好考啦，呢個仲呢個。B 係咁佢後邊就係咁考 cut 線咯，我覺得其實，即係個 C 路線就變咗考 cut 線咯。佢幾個位要 cut 線㗎嘛？咁係咪你通常你最新手就唔敢 cut 出去嗰啲嘅啫嘛？繼續去。你啲雙白你都知級出去㗎，雖然其實我頭先。唔係因為我記得係要轉入去㗎嘛，我睇過你嗰張圖好似。係啊，再繼續去，冇咁快都有啲遠嘅呢個。繼續去。之後前面有個好靚嘅嘢，又轉左右。呢度轉，即係嗰個左嗰個路線啊。呢個轉入去。即係兜翻轉。呢個轉入去，係跟住兜咗。呢度轉。左轉右。你都係要翻轉頭。係啊。即係呢邊。呢個位就等咗好耐㗎，因為啲車好密嘅，好快。咁呢邊當然你唔係考試啊，可以個 limit 係。但係唔得，呢個白色車衝得好快。呢邊衝得好快。等呢邊見到冇車先好啦。先至再冇。先再冇。有時好慢嘅，我覺得。呢邊有好多車可以搞，跟住突然之間呢度就有流啦。所以呢個位係可以搞好嘅。嗰個變咗警車突然間，前面突然間變咗警車，呢邊又整架電單車出嚟，哇搞不啦！呢度真係下年都出。真係師傅都話，其實真係最主要。真係下年。實在太耐啦，要真係考呢兩條路線。得。電單車過。呢度就係好堅決咁加速出。冇錯。尾油出去嗰下要尾油。咁其實就某個位又轉翻去收 bell 嗰度。即係有頭先嗰度，行翻頭先個 loop。唔知點樣，我唔記得邊個位轉咗會落咗收 bell 嗰度落隧道嗰個位。咪頭先嗰度應該就係㗎啦，一模一樣咯，得嗰條路啫嘛，冇其他選擇，其實冇其他選擇。
哇係，哇係，大家好厲害。頭先年嗰時都有啲車咁樣喺雙白線cut我，cut出去。都好厲害。哦，呢個掉頭啦，佢都係掉頭嘅。係咯，我就係覺得頭先如果隧道上呢架車應該一嘢上去啦，我先踩到地板油先至20幾咯，我車嗰隻人唔去嘅咯係。你嗰個前波嚟㗎？係前波，但好唔即係可能上車真係唔安全咯，我哋話。咁其實係咪安全咧？係咯。其實可能唔係。如果你踩到地板油，佢都唔喐，其實我覺得踩紅線其實可能唔係有，即係我自己。你係冇可能踩到地板油。即係我覺得踩得好深嘅，可能其實又唔係真係踩好深。聽引擎聲都知啦，如果踩地板油，哇！唔係喎，但係佢嗡一聲，其實可能30幾喎，有時係。咁就係即係你轉數高，佢冇上到咯。咁嗰啲梗唔係地板油啦。呢啲車地板油好恐怖啊！我諗我都未試過踩超過1/4。竟然真係未試過踩超過4/4。佢哋都有車而家都去到140嘅點解？係啊，你慢慢一路揩住1/4，佢慢慢加速，即係你踩幾深加。但係呢啲路你唔會長期踩住油門㗎嘛，所以你好難有一個 consistent。你踩得深唔深，其實係加速度咯，唔係個 top， 即係去到咁上下，當然同 top speed 有關啦，即係要對抗寬咗嘛。但係其實呢個油門係你嘅加速度。上翻去收 Valley 嗰度咪？係你見到啲邊個位要落到？我知。你都應該記得啦。係，我就要記得嘅時候，我其實就唔記得嘅，就好大問題，我係唔記得路。應該呢個位轉。呢個位轉上去咯。轉落定轉上？轉上，當然轉上。就係咯，就係咁。即 B 路線就係呢個咯。再落翻去頭先個位 ，A 路線都係 A 路線都係嗰個路口處，即係都係向嗰個方向定向另一個方向？咪你去翻起點先咯，即係頭先起點都係轉右再轉右，跟住嗰個 junction。即係頭先迴旋處嗰度。唔係迴旋處，唔係迴旋處。即係去翻Driving School 嗰度出。一出去轉右再轉右嗰度，跟住個 junction 之後去到再睇，我唔知點形容。咁咪即係頭先個路口啫嘛，轉右再轉咪即係頭先個路口咯。跟住直去啊，即係等間落翻去轉左啫嘛。即係唔會轉左入咗收 Well 咯，就直去啊嘛，係咪？咁即係等間落去嗰個，等間落車落到底就轉左咯。個竅門就係過嗰啲 block 之前要鬆開個 brake， 你踩住個 brake 過咧就蹬得好犀利。係啊，你踩住個 brake 咧，你前面嗰個彈弓係鎖死咗，所以其實係要鬆開個 brake。要 cut 咗先打燈扣100分。cut 咗先打燈扣100分。係考試，我考試就會記得㗎啦。即係你可以落低啲先出咯，唔使急住。但係頭先嗰個彎其實轉出嚟係好急嘅。唔係嗰個彎，佢要你唔好，即係你最左線都要跟翻最左線咯。係啊，嗰個好難，嗰個你要收到好慢。嗰個佢係都係記我收慢，跟住要收到好慢。所以又係要記得咯啲嘢。即係老實講，你真係平時揸車，好似西瓜啦。嗱，我呢度就直接轉咗啦。你考場出嚟轉右再轉右，咪即係呢條直線啊嘛，咁咪即係呢邊啦。